開始今日開乜溝啫？今日開呢隻日本嘅 BBM 女子摔角2025啊！呢個 series 咧係自呢個2021年拍過一集之後咧就未開過啦。事緣就係我從未喺香港見過有呢一隻卡買啊，可能太遲啦，或者其他原因啦，我見唔到撞唔到佢啦。咁今次喺香港見到有呢隻卡咧，咁就即刻就買咗先，唔好諗啦，開一盒啦。少少地都，雖然而家 yen 價對比起嚟好似唔係好划算啊，買呢盒卡個價錢。Checklist 話反晒光，有168種卡，再加 Alpha 就應該就係一張再特別啲嘅卡咁樣啦，咁就會有直筆啦，即係有簽名啦。好，咁樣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波啦。咁開之前，大家記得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、Facebook 同埋 IG。好，而家就開波。咁佢呢隻咧都幾划算嘅，其實佢一盒咁啊有3行嘅，咁每行咧就會有6包卡。我印象中記得咧，好似有成4張定5張簽名咁鬼多嘅，我唔知今年仲係咪啦。如果係都幾抵嘅，其實日本卡關係都係較展開好少少啦。但係呢隻 base 卡嚟啦，都係以選手角色造型照為主啦。日本卡就好少一啲打鬥場面嗰啲卡嘅，咁啊有孖添喎，但係唔係好討好啊。話呢啲唔好啦，暫時最好睇就係呢個啦，本間多維啊。後邊一張就係 com 嚟嘅，呢張印簽嚟嘅喎，岩田美香。咁都係有張 com 嘅底喎，我呢個好似唔錯喎，黐啊唔係喎，都唔係幾好睇嘅，即係前邊係照片嚟嘅，又係我呢啲就。我有張簽名啦，今年 OK 喎，昂卡嘅米田香織啊，限100嘅簽名卡。後邊有張 com 面嘅卡，都係一個簽名嚟，津河嘟嘟梅少瑤，樣都見唔到。蘆田尾部紅原貴子艷華呢個我都記得喎，呢個就係啊 Savi 都幾靚女喎，好似簽名都唔錯。今年 com 面有印簽嘅，都幾靚，可以收藏下。彩羽象幾靚女喎，呢個好似真係唔錯喎，呢個啊 book mark 佢先啦。之後呢個恨嘟嘟嘟還可以，還卡松本刀呢包卡啲女都好似唔錯喎。好嘅，有實田亞也子哦，會長有會長嘅，原來我估佢嘅本身其實係阿會長，應該都幾靚女嘅，同埋都幾好身材。啲 base 又係呢個 IO， 好似第2次中喎呢個 IO， 呢啲應該打咗好耐歷史啦，呢啲應該係嘛？呢啲 base 啊，又係 base 唔特別睇啦，唉。方井優希，喂，頭先我話靚女嗰個嚟㗎，呢張就 base 嚟嘅，呢張 com 嚟，兩個 number 係一樣嘅，design 就唔同咯。有啲想抽中佢張簽名卡，點突然間搞到喎？有2張 com 面喎，唔知咩料喎。好，呢隻貓留俾你食，呢啲唔識讀。中島長繼續。呢張應該特別卡啊 SP6 嚟嘅，跟住後邊就要水波靈呢個男人嚟㗎，唔好扮嘢喎大佬。個簽名係好靚啊呢個，如果中咗呢張個簽名我都覺得唔錯啊。我又有還卡 ，OK， 繼續。哇屌嚇死我蘇迪亞神喎，真係蘇迪亞神喎，係咪嚇鬼啊大佬？1961年喎，哇！妖呢啲真係值得敬佩喎。1961年而家仲打緊，係咪認真㗎？櫻井長子好還卡，瑞希都好似 lock back 喎。好呢個倉行翼還卡，呢個鬼妹嚟喎應該。瑞希頭先講話好似 OK 嗰個簽名幾得意幾靚。夏實話呢啲掂啦，簡直松本極惡同文 High Soka， 哇鬼妹喎真係有。Miyuna 係咩人啊？出生地妖仆街扮鬼妹，日本人嚟嘅。星咩子，跟後又有張 SP， 咁就係道邊未斯 IO 啊。普遍其實啲簽名都係靚嘅。湖伯救世忍者亂丸 OK， 我中意呢啲，擺到明出嚟搞事嘅。愛海印象中我開過佢嘅卡嘅，乜乜騰龍曉千華藥菜得得。好後邊呢個真白優希呢個信息啲啦，簽名就。大港奪啦，呢啲係打擊一世嗰啲嚟㗎，呢啲應該1968年係咯。加藤原子、真琴、神基樂、望月彩、道邊美斯嘅一個印簽曲面。阿 Kino 呢個男人嚟嘅，根本真係伊藤華希、遠藤友係咪西啊？呢個讀嗰個青木咩希？松下南部。頭先簽名呢個米山香織1981年啊，仆街。
大過我啊！呢、個藤本嘟嘟83年呢、個都大過我。有 Rookie 印嘅喎，呢啲好為意添。頭先一路開出生地同埋誕生日都非公開啊！170cm 算唔錯嘅高度。跟住 Himiko 美蘭寶山愛信河嘟嘟。好，簽名葵衣什麼？有個高音譜號啊，8/100啊，算一個幾低嘅 number 嚟嘅，照入咗先。咁簽名應該都全部係還卡，佢連35磅嘅 top load 都有送。封面就係呢個上福，點解我開嗰兩張簽名就麻麻地，啲印簽嗰啲咁靚嘅點解？藍本千乜啊？死唔識呢個字啊！柳川登華陳田什麼？全部都係大三婆嚟嘅，執相執到真係呢啲，我覺得係有啲料到嘅呢啲，我成日覺得一除咗就哇正咁樣嗰啲 feel 嚟。方井優希 SP 彩羽像封面印簽。上福係咪有好多千 A B 嘅？唔識讀名。我呢個頭先話男人嗰個，毫無疑問係一個男人嚟，我覺得真係。櫻花柔美小石川什麼？呢個好似 OK。好，另外一個恨什麼？呢啲係013係咩卡嚟啊？唔係喎，佢真係咁嘅樣喎，呢張卡係。自然光印簽，自然光我送過佢張簽名嘅低限。好，繼續呢啲 base 啊，唔識讀名。Yappy 呢啲我中意喎，大面具真係，逢係大面具我都幾中意喎。好個野崎水紫雷美央，我呢個乜乜及村又係一啲奇怪卡99號啊。伊藤華希空印簽 Kasaki， 呢啲又係唔識讀名嘅。川卒尼湖 Akari 50，哇呢個不得了！俾佢打嘢應該重傷入醫院。好，後邊呢張封面就係雪姬真矢，有啲唔應該叫封面，我覺得佢應該係 foil 嘅。好，最後兩 pair 啦，唔知會唔會仲有簽名，希望起碼多一張啦，咁都開心少少啦。Base 原宿嘟嘟嗱，我話最靚嗰個，反而而家睇下唔係最靚啦，佢已經 sorry。呢啲又係唔識讀名嘅，我有電單車個拉打嚟喎，呢個雪姬真矢，我呢個掂喎，好似長谷川美子，我呢啲 pose 不得了喎。1987年 OK 嘅年份我接受到嚇。高賴嘟嘟，後邊就係桃野美英，個簽名少少粗糙地得意。好啦，最後一包，唔知會唔會有簽名啦？希望有啦。如果得兩張簽，我就覺得呢盒卡唔係咁抵玩啦。希望有多張，真係有多張，好彩。睇咗底封面先啦，上元嘟嘟簽名都 OK， 有誠意嘅。睇白卡，Rookie港海2013年係咪黐撚線㗎？12歲會唔會過分咗啲啊？我仲細過我仔喎，西落又有張 Rookie 阿 Lily 讚。又係13年我黐線㗎，都係 Rookie 嚟嘅。好，繼續，呢個都係 Rookie，我成包都 Rookie 嚟。咁佢簽名都 Rookie 啊，呢個1987年，咁你削啲啦。1987年做 Rookie，乜乜春華2004年完全唔係嗰回事咯，我覺得。簽名，哦，好 Q 哦，高見直珠簽名好靚喎，呢個啊，即係暫時最欣賞呢張啊，限100嘅都係。咁而家3張都係一張 base 簽啦，so call 叫做，絕對要 keep 啊！咁 Q 大佬點唔 keep 啊 ？Rookie 嚟個 Rookie 簽嚟個，仲要係成件事，我覺得優美咗啊！呢張最值錢一定係你啊，唔使諗啊，唔使上網查，一定係你。好，咁樣就轉個頭深懷茶，簡單深懷茶啦。咁樣就分咗4類卡啦，so call 喺白卡裏邊都留咗一大堆嘅 Rookie 啊，居然係喺度評頭品足咗好耐嘅呢一張卡，喺 Rookie 我都冇留意到啊，真係完全地無言啊，對自己個 Rookie 個 logo 係咁嘅樣。其實唔係好顯眼，因為人大咗開始老花咧，佢嗰隻色咧睇落去唔係好清楚啲字啦。大家見到阿盧應該係要知道 Rookie 㗎啦，係咁白卡一大堆啦，不乏靚女同埋醜女啦，都胖虎都一大堆嘅，就係咁樣啦，冇乜特別啦。Rookie 卡都唔少喎，原來仲要有啲喺呢兩個，尤其是呢兩個係2013年出世嘅，12、13歲就已經打出過啦，真係有實戰嘅喎。
咁有啲係偽鬼妹定真鬼妹啦，應該真鬼妹嚟，呢個96年，可能喺外國打開㗎啦，呢啲應該。呢3張話特別啲嘅咧，咁睇翻應該我估佢咧可能係休業中嘅，口緊傷咗咁樣之類，所以係冇一近期比賽照咁樣咯。好，另外封面卡我覺得都好靚，每巴一定有一張印簽。封面印簽卡啦，我叫佢做好多都啲簽名好靚，好想要真係簽名㗎，可惜就做唔到咁多啦。每包都會有一張咁樣嘅卡咧，咁佢縮減咗一啲真簽嘅卡啦。咁我記得21年開嗰陣時咧係一定有4張 at least 都，而家我開就係得3張 SP 卡就中咗3張。OK 啦，呢個我自己覺得幾正。另外3張簽名卡咁都係限100嘅，咁樣就呢個米田香織22高田直珠都係限100，19 off 100咁樣，同埋呢張都係 Rookie 嘅就衣 Chocobo， 唔知係咪佢英文名嚟啦。如果唔係開過以前嘅話，其實3張簽名呢個價錢其實我覺得合理嘅，仲有一紮印簽卡咁樣。但係開過舊嗰啲咧，5000定4000，俾人食咗張簽名卡就唔係好抵。其實 overall 嚟講，呢個價錢係 OK 嘅，3張簽名，我就建議大家如果去開日本見到就買啦，香港就諗下先，唔係話太貴，但係如果有得平嘅話，梗係平買最好啦咁樣。我都推薦人哋買，因為其實日本嘅卡大家都知做得係佢嗰個誠意喺度嘅，見到佢呢度咧有個 BBM certified 嘅人喺度，同埋每張都限號嘅簽名，基本上出個數量可能都唔係好多。想刷卡咧又想博下簽名咁樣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另類攞嚟搣嘅一個唔錯嘅選擇啊！咁今次介紹咁多啦，大家有興趣就自己買嚟搣下。下次同大家介紹嘅嘢係咁先，拜拜。PBM ベースボールカードフュージョン2018トレーディングカードカルトによるボックスブレイクラウンジと700